我哋就聯繫佢阿媽吓，周紅霞 ，OK， 阿助理，你而家打俾阿周紅霞，同阿霞姨傾下偈先，睇佢咩料吓。OK， 嗱，家門，而家打緊吓，而家打緊佢電話嘅，佢阿媽電話嘅吓。嚟，我哋讚繼續點起身啦，讚繼續點起身，知道未？係，而家讚繼續點起身，家門同我點到我哋嘅10萬讚先。喂，你好啊，請問係咪周紅霞阿姨啊？係咪你啊？係啊，邊位啊？哦，係咁嘅，你唔識我揾你有啲事啫，係咁樣嘅。我呢度係一個情感嘅嗰個直播間嚟嘅，我叫廣東平哥啦，你可以叫我平哥得噶啦。咁今日咧係你個女阿曉嚟揾到我，佢話有啲事咧希望我同你傾一傾。鬼話？係咩情感直播間啊？係。喂，我個女揾你嘅？係啊，冇錯，如假包換嘅，大家可以做證嘅。所有嘅家人們，大家可唔可以做證先？可以做證嘅把可以打出嚟，或者打一個1字出嚟俾呢個阿姨睇睇。真㗎？呢個死妹釘啊吓，豈有此理啊吓！喂，佢依家將佢阿媽擺到咩位置啊吓？幾10歲人啊，仲要我啊上到咩咁樣嘅媒體去丟我嘅架，真係豈有此理啊！哎呀，好啦，有咩事你直接講啦，我真係唔想你將嗰啲咩嘢事攞出嚟爆得太咩啊！你直接講。阿姨啊，即係阿紅姨啊，即係周紅霞叫你霞姨啦，阿霞姨啊，今日我揾你咧有2件事情要講嘅。首先第一件事情係咩咧？你嘅女婿而家喺醫院等住睇病嘅，你點可以喺呢個過程中叫你嘅女嫁俾阿村長嗰個仔咧？你簡直離晒譜嘅，咁樣都得啊？你係咪過分啊？所有家門你唔得啊！喂，佢係我個女嚟嘅喎。喂，而家你個女婿仲喺醫院嗰度睇病喎，喺呢個過程中你就叫你個女去改嫁，喂，離晒譜啊！無情無義嘅，嗰個係佢老公啊，瞓喺張床嗰度，而家仲未瓜柴噶，知道未？呢個第一件事係嚼你瓜柴，我話你知啊！呢個簡直離晒譜嘅，所有嘅兄弟姊妹，所有嘅契哥契姐，你哋話離唔離譜先？簡直離晒譜。個女婿喺醫院仲要等銀紙醫病嘅，而家仲未斷氣嘅。你喺呢個階段叫你自己嘅女就準備改嫁，你咁都得啊？豈有此理，真係嘅，我諗唔明啦，真係。你話離唔離譜啊？家務佢係我個女啊嘛，阿媽肯定有權利咧。嗱，指揮阿女聽阿媽嘅話噶嘛嗱。佢係你個女，你就有權利咁樣做啦。你知唔知？你識唔識嗰啲相關條例噶？你咁樣係犯咗條規嘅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亂嚟嘅，簡直就係。直播間所有嘅家門，大家話離唔離譜先？離譜嘅把離譜打出嚟，一齊評下你。